各位，天文台喺夜晚10點15分發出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。颱風啟德目前係集結喺香港以南大約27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25。我哋而家睇下啦，中環出面嘅情況。嗱，見到啦啲大樹啊、樹枝啦都被吹喐，咁就見到啦啲風勢係越嚟越咁樣大㗎，而且見到出面啦仲係落住雨。另外咧，天文台就係預料啦，風勢同埋雨勢啦都會進一步咁增強㗎。嗱，另外咧就係見到啊，頭先咧雨勢都冇咁大，咁見到啦，而家就越落越大雨。嗱，受到天氣嘅影響，新渡輪所有嘅橫水道已經開出。呢一節風暴消息先講到呢一度。